叫你走啊，话你蠢材啊，话你整臭嘅。你冇资格讲呢样嘢啦。大陆叫你走啊。咩？你有资格讲呢大陆？哎呀，你差嚟香港啊？现差嚟香港都唔知啊？呢度现差嚟香港啊？收声啊！收声讲咩嘢啊？你全世界人地方走啦，走啦，乞衣婆！人哋中国唔中意你啊！你系中国人咩？我是中國人，你是中國人會講呢啲咁嘅説話咩？啊，中國人，走啦！就是、香港人整臭中國，都唔中意香港咪走咯，走啦！呢度全世界人地方啊，走啦！人哋拋你走啊，人哋拋香港人走啊，香港拋咩香港人走、啊？人哋話你香港人蠢才整臭唔妻男，係咯，係呢個愚蠢人先要咁講。係、哎、你蠢啊嘛！咁抵得香港人，你咪落車咯，冇坐車。你叻啊，叻叻就唔使搞搞震啦，叻唔使示威遊行啦。叻什麼示威遊行啊？同特首講啊，叻。蠢，嗌人嘅啫。點嗌人啊？叻同特首講什麼示威啊？带个女啦，乞衣唔使你教，
我都知乞衣唔使我教。No money, no talk. No money, no talk. 我真係 no money 㗎。咁 no money 講乜嘢啊？咁點解唔講得嘢？香港有言論自由㗎嘛。人哋唔使你教，人哋有媽教，唔使乞衣婆教。我可唔可以唔好嘈住人哋咧？乞衣婆教人哋嘛？乞衣婆教人哋嘛？冇錢教咩人啊？車好煩啊，阿姐。乞衣婆教人哋嘛？打人坐監嘅喎，打人犯法坐監嘅喎。下邊嗰啲鄉下婆啊，雞嚟嘅點坐啊？哇！係雞嚟噶，下面查嗰個係咪雞嚟啊？你啊，你係雞嚟啊，衰到講雞啊！衰過雞喎、啊！衰到貼地講雞啊！香港人衰到貼地講雞啊！香港人衰到貼地講雞啊！啱啱啱啱，雞都做唔到。做雞啊！哎呀，衰到貼地先做雞啫、啊，衰到貼地做雞啊！衰到貼地要做雞咧、啊，衰到貼地要做雞啊！香港人衰到貼地要做雞。有錢啊！有錢咧，唔使亂叫人，亂講人啦，唔使教人哋啦。人哋要有錢地方啊，你估要黑衣貼地，講唔講福村啊？乞衣叫人走啊，人渣叫人走啊，乞衣先叫人走啊嘛，乞衣先叫人落車啊嘛。全世界冇人學香港人，自己物業都破壞嘅，蠢到咁教訓。香港人點解咁蠢？自己物業都破壞。